今集我參加咗個 one day tour， 除咗會去貓奴必睇嘅季節車站之外，仲會去和歌山出名嘅海鮮市場，即場可以食到新鮮嘅刺身，仲可以 BBQ。一日遊嘅好處咧就係全程有導遊帶路，唔使自己 plan 行程同埋交通，想輕鬆玩轉和歌山就要即刻睇片啦。今日嘅行程咧，我會去和歌山一日遊嘅。咁但係因為和歌山附近啲景點咧都分散啦，加上我今次嚟關西咧係冇揸車嘅，咁所以我覺得最方便嘅方法咧應該就係參加啲 one day tour 啦。今次呢個 tour 咧係喺 KKday 嗰度 book 嘅。咁而家我就喺酒店大堂嗰度等緊我個 tour 嚟接我。本身我呢個 tour 咧，咁佢有兩種集合方式嘅。有一個方式咧就係話，如果你住喺環狀線嘅酒店咧，直接喺大堂嗰度等；另一種方法咧就係直接去到佢哋嘅 meeting point， 就會遲少少。好似8點鐘咁樣喺心齋橋嗰邊等嘅。本身其實我住嘅酒店咧喺南波附近啦。尋日司機咧同我講話，佢都會嚟酒店度接我。而家開車啦，估唔到呢個 one day tour 都幾 full 喎。即係佢雖然有講話佢有唔同人數會用唔同嘅車啦，但係我呢一架應該可以坐到24人嘅車，真係坐到滿晒，一個空位都冇。我而家坐緊最後一排。我哋而家搭咗1個鐘頭車多少少呢，就已經由大阪嘅核心市區即係心齋橋啦，嚟到貴志站附近啦。咁我哋今日呢個 day tour 呢，係會嚟和歌山啦。咁當然係要去睇下貴志站嘅貓站長啦。咁我哋而家落咗車呢，就要行一段路去到嗰個車站睇一睇貓站長先。跟住我哋一陣間呢，都會體驗下搭嗰個火車嘅。嚟到啦，呢個就係貴志站啦。正面咁樣睇，真係好似有2隻耳仔、2隻眼咁樣㗎。而家入去個站度睇下先。我哋而家咧大概係9點55分度咧就嚟到貴志站啦，但係其實咧貓站長咧係10點鐘先至開始返工嘅，咁所以我哋提早咗少少嚟到等佢開工。講一講貴志站嘅歷史先啦。點解佢會有貓站長咧？其實就係講緊因為呢啲小鎮咧人口越嚟越減少，列車開始停靠呢啲站咧，開始唔夠人流，要面臨可能停運嘅危機。後尾經營鐵路嘅公司咧就開始諗有咩方法可以提升返個人流啦，就開始任命咗一隻貓咧叫小玉做呢個站嘅站長，咁就真係引嚟咗好多人流，專登為咗睇呢隻貓而嚟嘅。但係咧好可惜，第一代嘅貓站長咧已經離開咗，而家咧已經變成咗2代站長，叫做2玉。咁同埋咧都會有一個見習嘅站長叫做4玉嘅。咁佢哋咧係會輪流當值。今日嚟到嘅時候咧就係2玉站長當值，我哋一陣間咧就會見到佢啦。大家而家見到上邊咧已經寫住列他媽，即係2玉嚟嘅。大家咧通常一嚟到咧就會圍喺呢個玻璃窗嗰度睇2玉站長噶啦。企咗上去啊！今日咧其實喺唔同站咧係會睇到唔同嘅貓站長嘅。而家我喺度睇緊2玉站長啦。其實咧佢係逢星期3同星期4咧就會放假嘅。如果放假嘅日子咧就會由4玉執勤啦。咁但係今日咧係一個好日子，因為今日係星期5。咁所以咧喺2個站咧都會分別見到唔同嘅貓站長嘅。好似而家我哋喺貴志站咧就會見到2玉啦，一陣間去到伊泰奇珍站咧就會見到4玉嘅。喺站嘅旁邊咧都有個咖啡店，咁入邊咧可以坐低飲下嘢啦。因為呢度嘅車咧都幾疏下嘅，其實可以坐低飲杯嘢等咯。貴志車站咧其實都係一個好旅遊化嘅車站，除咗可以整下紀念金幣啦，同埋蓋紀念章之外咧，喺車站隔離仲有一間好完整嘅紀念品商店。喺呢度唔單止可以見到貓站長，仲可以帶埋佢嘅紀念品返屋企。呢度嘅貓站長特色咧就係全部都係3毛貓啦。咁第1代嘅就係小玉啦，第2代嘅2玉咧係長毛啲嘅長毛貓嚟嘅，4玉咧就係短毛貓。而家呢度小玉站長咧好似已經變咗一個神明咁樣，佢會有佢嘅繪馬賣嘅，大家都會買咗繪馬然後許願掛喺個站度。雖然唔知小玉係咪真係有神力，但係呢度咧真係好似神社咁樣，有好多御守之類嘅嘢賣。除咗緣起物之外咧，當然都會有好多 postcard 啊或者襟章之類嘅嘢可以買嚟做手信。即使大家唔係貓奴咧，去到日本好可能都會變咗鐵道迷。呢度都有唔少鐵道相關嘅產品可以買到。而家我係喺商店入邊啦，咁其實佢後邊咧都可以睇到貓站長喺度嘅，佢會跳出跳入，有時就喺個站嘅正面先睇到，有時要喺商店呢邊先睇到嘅。呢
依家就係啱啱到站嘅列車啦。咁我後邊呢一架呢，就係草莓號，其實呢，有3架唔同造型嘅列車啦。呢一架其中一架草莓號，另外仲有一個玩具主題同埋小玉主題嘅。咁唔知一陣間我哋會搭到係邊一款主題啦。如果嚟到呢度呢，想體驗鐵路嘅話呢，要留意翻時刻表啦，因為啲車都幾疏下嘅。咁啱有少少時間，我可以參觀到停泊喺個站度嘅列車。車廂入邊咧，全部都有配合翻草莓號嘅主題設計，連啲座位上面咧都有草莓圖案。因為呢度啲車站咧普遍嘅人口密度都比較低，所以架車咧通常都係得2-3節車卡嘅。冇幾耐咧就到我哋上車啦。其實呢架車咧就同好多郊區嘅列車一樣，兩邊都有大玻璃可以睇到風景。不過搭呢班車咧，其實有好多都係當地嘅居民。佢哋真係當架車咧係日常交通工具，係得我哋呢啲遊客咧先會對住窗外嘅風景有興趣。搭咗10分鐘左右咧，就差唔多落車啦。頭先我哋體驗咗架鐵路啦，但係好可惜呢，通通都唔係我頭先講嘅草莓號啊、小玉號啊、玩具號啊，完全唔係嗰啲車，係一架塗裝非常醜樣嘅玩具車，一架玩具車主題 Thomas 個 friend 嘅車，所以太唔符合呢個氛圍啊，完全唔係嗰啲復古風嘅列車，即係冇乜點拍到入邊俾大家睇。但係而家你見到後邊呢一架呢，好靚啊！後邊呢個係博物館主題車啊，全黑色，成架無限列車咁樣啊！好可惜，我哋今日冇緣分搭唔到。博物館號咧係咁多架小玉電車之中最新嘅一架，車廂入面個設計咧都好華麗嘅，總共有成770幾隻貓咪嘅圖案。除咗博物館號之外咧，我哋仲見到元祖嘅小玉號，車身上面有好多小玉嘅圖案，喺個車頭咧仲會見到貓耳仔嘅。我哋而家嚟到呢個站咧，叫做伊泰奇珍站啦。咁就係頭先由貴志站搭咗5個站之後咧，就嚟到呢度。咁今日咧會有4玉站長喺呢度，我哋而家可以順便睇埋4玉站長。4玉同樣都係坐喺一個玻璃屋仔入邊俾大家睇嘅，身上面咧仲會掛住佢個名嘅名牌。我睇完2玉同埋4玉之後咧，覺得4玉面對人群咧係比較自在啲嘅。睇完2玉同埋4玉之後，我覺得我都係中意4玉多啲㗎，我中意短毛貓啊！睇完4玉之後咧，旅遊車已經喺車站嘅附近準備接我哋去下一站啦。點知道一上車就發生咗件大事啊！係架車冇咗冷氣啊！開頭大家以為係啱啱開車個冷氣未涼啦，點知越坐就越熱，唔少團友咧就開始開窗吹下啦。後尾個導遊先講翻咧，原來係司機頭先揸車過嚟接我哋嘅時候碰撞過架車，咁可能因為咁樣咧就撞壞咗個冷氣。結果我哋咧已經去到和歌山啦，亦都冇可能中途換車，所以我哋之後嘅全日咧都要忍受呢架好似焗爐咁嘅車啦。而家我哋落車嚟到呢一個咧就係托呢海鮮市場啦。咁而家入去室內先，因為好大風。咁我哋而家入到嚟呢個咧就係托呢海鮮市場啦。咁其實我哋喺呢度咧會停留2個鐘頭嘅我哋嘅行程。咁呢2個鐘其實咧，除咗呢個海鮮市場之外咧，隔離就已經係白濱溫泉㗎啦。大家都可以自發去浸一浸呢個白濱溫泉啦。但係基於今日天氣太熱嘅關係咧，我都費事喺 one day tour 度搞咁多嘢啦。咁我就唔會去浸溫泉嘅，我就諗住用呢2個鐘咧就 spend 喺呢個海鮮市場度。咁其實佢唔係淨係得海鮮賣嘅，大家幻想佢除咗好似我之前介紹過沖繩嘅木子公設市場咁樣，會有啲海鮮可以買嚟即食之外咧，咁其實呢度咧有好多係一啲土產店賣翻手信啊，或者一啲嘢食可以買翻屋企嘅。喺入口右邊呢一區咧就係賣濕貨嘅地方啦，就真係賣魚生啦、海鮮嘅。我覺得魚生嘅價格都唔算貴喎。我哋而家呢個咧係一個室內嘅市場部分啊嘛，其實佢出邊咧戶外嘅地方咧，仲有分咗幾個部分嘅。咁除咗有一啲好似賣雪糕啊、賣果汁嘅小食店之外咧，仲有一個區域咧係燒烤場嚟嘅。咁大家可以自費喺嗰度租一張台，然後同屋企人啊或者朋友咁幾個人一齊燒烤。咁可以喺呢個市場入邊度咧買一啲生嘅肉啊或者海鮮咧，就可以出去出邊燒烤場度燒烤啦。咁出邊燒烤場咧會着量收翻幾百yen一個人咁樣。大家如果有時間嘅話，都可以考慮燒烤。
有好多呢啲海鮮咧，佢已經串好咗一串串係可以攞出去燒烤嘅。見到有好多咧，佢已經料理好嘅，好似甲螺燒咁樣咧，就可以買出去燒咯。咁除咗海鮮之外咧，呢度都仲會有一啲熟食店嘅。呢度咧，我覺得有啲似嗰啲揸車嘅休息站、服務站咁樣。咁佢有一啲好大型嘅 food court 啦。而家見到下面咧，其實有好多人排隊係買熟食嘅。咁唔一定要食海鮮，想食一啲熟嘅嘢都可以嘅。我而家坐低咗喺呢個食嘢嘅地方啦。我本來咧買完啲壽司同埋刺身之後咧，想過嚟再 order 啲嘢食嘅。但係當我望到我後邊一條好長好長嘅人龍而冇乜點喐過之後咧，我放棄咗。即係畢竟2個鐘之後咧，我要上翻車，我唔想浪費時間去排隊啦。咁我就食我而家現有嘅嘢，陣間再出去睇下有咩小食可以 order。我買咗2盒嘢啦，咁一盒咧就係咁樣嘅海鮮刺身。咁你話係咪啲好特別刺身咧？都唔係嘅，只不過係吞拿魚啦、三文魚啦同埋啲鯛魚咁樣，價錢咧係1200 yen， 俾大家睇下。另外呢個咧1800 yen 嘅咧有10件握壽司，咁呢10件壽司咧中拖羅啦，有帆立貝啦，咁然後有啲熟蝦啊之類啦。咁你話價錢係咪好抵咧？我覺得一般咯，唔係話好平，即係都有少少遊客價嘅，都係嗰句咯。好似我上次介紹去木子公廁市場咁樣，咁都係一個旅客嘅體驗嚟嘅。不過你問我食物嘅選擇多唔多咧？我唔知係今日我嚟到嘅時間算係比較晏少少啊，定係點？因為我哋係差唔多12點幾先至嚟到，咁我嚟到嘅時候咧，其實已經見到有好多係之前嚟咗嘅一啲旅行團嘅遊客咧走緊㗎啦。唔知係咪其他團咧都會安排早少少嚟？咁我去到買嘢食嘅時候咧，我覺得剩翻啲壽司同埋刺身選擇已經唔係太多。我唔知本身早啲嚟係咪會選擇多啲嘅，所以大家一嚟到咧最好即刻衝入嚟揀咗你想食嘅嘢先，因為真係買一盒就少一盒嗰種嚟嘅。試下啲刺身先啊！新鮮嘅個鯛魚係會食到爽口嗰種嚟嘅，但係1200yen，三文魚同吞拿魚都係各3片，又好似唔係話好特色咁咯。隻嚿壽司啦，壽司 OK， 食得出係新鮮嘅壽司，絕對唔會話嗰啲咩嚿塊硬晒啊，冇嘅冇，好柔軟，調味都幾好，都係嗰句咯。選擇唔係話太多，即係唔係話我專登揀啲好普通嘅魚生嚟食，係嚟到嘅選擇已經冇乜。其實佢有賣呢啲散一盒盒嘅檔口咧，其實已經唔係話好多噶啦。可能個刺身係得2檔，然後壽司可能1檔咁樣咯。咁你真係只可以喺嗰度選擇，咁大家都係湧晒埋去嗰幾檔嗰度買噶啦。其餘咧就有好多係俾你買出去做 BBQ 嘅檔口。今日我唔選擇 BBQ， 所以對我嚟講又唔係話好大吸引力。當然如果大家係會 BBQ 嘅話，你應該會覺得選擇唔少嘅。但係好可惜，我就局限咗喺呢度咯，所以唔怪之得咁多人排隊食熟食嘅，因為刺身嗰度真係選擇有限，反而熟食好似有好多嘢可以 order 咁咯，但係排隊嘅時間就會長少少。另外咧，我仲要咗一杯蜜柑汁啊，因為嚟到和歌山呢啲地方咧，咁大家都知最出名都不外乎係梅同埋蜜柑啦。我見周圍都係賣蜜柑汁，嗌咗一杯嚟試下。呢杯咧係580 yen， 我覺得 OK 喎，即係佢唔係嗰啲咧打到有晒果肉嗰種嚟嘅，但係我覺得幾好飲，好濃嘅蜜柑味，又唔會太甜。而家我哋經過緊呢度咧，就係一啲賣乾貨啲嘅地方。其實我都唔知可唔可以稱之為乾貨啦，開始進入一啲賣魚乾啊、海苔乾啊嘅地方。其實托呢海鮮市場呢度嘅規劃咧都幾清晰嘅。佢除咗將一啲新鮮嘅海鮮區域劃分開之外咧，賣土產嘅區域咧都會將一啲魚乾啊、織物之類嘅嘢同其他乾嘅手信分開。我而家行緊呢一邊咧就係賣手信禮盒嘅地方啦。你見到四周圍咧都係啲蜜柑主題嘅嘢食同埋果汁，有啲鋪頭直情有齊好多款唔同蜜柑品種嘅果汁賣添。呢個係白濱布甸，我叫咗個係蜜柑味。佢入邊真係有粒蜜柑喺度，跟住佢後邊呢度咧有個 set 可以影相。佢個面咧好似有少少啫喱咁樣啦，下邊先係布甸質地嘅。下邊係普通嘅雞蛋布甸，然後上面就有少少啫喱。但係你話個啫喱係咪有蜜柑味咧？我又唔係好覺得，似大菜糕冇乜味嘅啫喱。
就係咁啦。咁你問我有冇再多 comment 呢？都冇啦。你話係咪好好食都唔係，但係我想講個女店員嘅態度有夠差嘅。我都好少話人哋啲職員態度差㗎啦，但係我真係好少遇到啲態度咁差嘅女職員。平復一下心情先。我覺得喺呢啲清一色基本上係遊客嘅地方咧，好少遇到一啲態度咁差、咁唔想招呼遊客嘅鋪頭店員嘅。即係加上日本人通常就算再差都會有虛假嘅禮貌㗎嘛，未試過有咁明目張膽嘅惡意啊！有啲後悔，應該連400 yen 都唔好幫襯，幫襯完簡直覺得自己係傻仔。本來我係見到佢個樣，即係都係嗰啲好康啊，我得得意意嗰啲我先幫襯嘅，但係因為個店員嘅態度真係太差，嬲到爭啲要喊。但我平復完心情之後，我決定上 Google 睇下，究竟係我遇到嘅係個別例子啊，定係乜嘢？然後我發現一間鋪頭能夠得到2.5分係一個唔簡單嘅數字嚟嘅。跟住你見到1星嗰條巴係咁長啦，咁我就碌落去睇，大部分人都係俾1星，原因都係話店員嘅態度好差，布丁又不好吃，店員非常粗魯，店員根本不適合在旅遊區工作。我見全部都係呢啲 comment， 所以我冇睇個 comment 先幫襯，我係傻仔。我幫大家試咗服啦，大家唔好幫襯，店員態度真係好差，你會破壞咗一整日嘅心情嘅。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咧，喺頭先海鮮市場揸唔係好耐車咧，就已經嚟到呢個下一個景點啦。咁我哋而家身處呢個地方咧叫千蝶夫。咁其實主要咧就係睇佢海邊嗰個含積岩嘅風景啦，同埋睇嗰個海邊嘅。因為呢度睇夕陽咧係非常靚，係入選咗日本夕陽8選嘅。至於呢度點解叫做千蝶夫咧，係因為日本人形容面積咧好中意用榻榻米一疊一疊咁樣去形容個面積噶嘛。咁其實因為呢一度咧係好廣闊，有成4公頃咁闊嘅，咁佢形容咧就可以擺成1000張榻榻米咁闊，所以就叫做千蝶夫啦。就係呢一個景觀啊，望住晒成個海，咁你見到咧前面嗰度嗰啲岩石咧就係一層一層咁樣嘅。根據我哋個 tour 咧嚟到呢度嘅行程咧，我哋係會停留30分鐘嘅。咁呢30分鐘咧，大家可以係企喺呢個高處嗰度遠眺翻下面啦，亦都可以行落去近啲去睇嗰個海嘅。好可惜而家嘅時間未去到夕陽，睇唔到呢個夕陽8選嘅美景啊！我哋而家嚟到咧下一個景點咧，距離頭先千蝶夫咧只係5分鐘嘅車程咧，就已經嚟到另一個都係睇自然景觀嘅景點啦。呢一個地方咧就叫三段壁啦，都係白濱呢個海岸咧3大景觀之一嚟嘅。如果要睇海之洞窟嘅話咧，就要買1500 yen 嘅門票，搭電梯落去睇。咁但係今日咧，因為得30分鐘，我都唔花時間落去再點樣睇其他景觀啦。我就喺呢度買咗杯嘢飲，諗住坐喺度睇下風景，度過呢30分鐘。呢啲咧5顏6色打卡嘅嘢，你以為會好甜，又唔係喎，原來佢係茶嚟嘅，佢係茶同埋蘇打嘅混合體。而家我將佢黃色同藍色 mix 埋一齊，不過佢啲冰都幾大粒，唔係好攪動到，變咗綠色，幾清涼。佢唔係平時我哋飲開嗰啲超和風嘅蘇打嚟嘅，佢係有少少檸檬茶底，然後再加蘇打咁樣，所以佢唔會好似平時啲蘇打咁甜。基於今日好熱，架車又壞咗冷氣，我成個背脊啲汗已經濕晒。而家飲杯清涼嘅嘢，雖然一陣間要搭2個鐘頭車，好驚一陣間要去廁所，但係冇辦法，流咗太多汗，要補充翻啲水分。其實今日嚟埋呢一個三段壁之後咧，我呢個 KKday 一日遊咧都嚟到尾聲㗎啦。我哋應該4點鐘度咧，我哋就會搭車翻去大阪嗰邊。咁其實今日我覺得咧都去咗幾多地方嘅，有小玉車站啦。然後就去咗海鮮市場食海鮮，咁然後就嚟睇咗千蝶夫同埋三段壁，咁所以其實好多和歌山要去睇嘅景點咧，其實都已經囊括咗喺呢一個一日遊度。裝呢啲一日遊嘅好處就係，譬如好似今次我唔揸車咁樣，我想去呢啲交通冇咁方便嘅地方，司機可以送去你點對點去晒每一個地方咧，其實都幾方便嘅，唔需要自己煩交通。同埋我覺得係一啲主要去嘅景點咧，其實佢都囊括晒喺個行程度。對於譬如一家大細要去旅行啊，或者你唔想 plan 咁多嘢，都幾方便咯。KKday 上面咧，其實有過百款呢啲咁樣嘅一日遊可以俾大家揀。你諗得出想去嘅景點咧，其實都應該會揾到相對應嘅一日遊可以 join 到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我都會將我今次 One Day Tour 嘅資訊咧擺翻喺資訊欄或者置頂留言嗰度，咁大家可以去連結嗰度睇翻。
終於翻到嚟酒店啦。咁我今次喺大阪住呢一間酒店咧，係難波嘅站前塔樓啦。咁我喺 KKday 上面 book 嘅。其實 KKday 上邊咧已經有過萬間日本住宿可以 book 到。我知咧大家有時嚟到日本咧，除咗住啲市區嘅酒店之外咧，都會想 book 啲溫泉旅館啊，或者郊區啲嘅酒店住翻1-2晚噶嘛。但係最麻煩咧就係可能驚自己唔識日文啦，或者冇日本嘅電話 book 唔到嗰啲住宿。但係其實 KKday 上邊咧，連呢一啲溫泉旅館咧都係可以 book 到嘅。譬如好似我喺網上邊 search 奈良咁啦，佢都有啲溫泉旅館形式或者係日式旅館可以 book 到嘅。大家就可以上去 KKday 個網或者佢個 app 度睇下。下一集將會係大阪餐廳大集合。今次我又揾咗幾間網上面評價幾高嘅餐廳嚟試下，其中有一間呢係好特色嘅神秘酒吧，我真係高度推薦啊！仲有一間超好食嘅燒肉店。如果大家有睇到嚟呢度嘅話呢，請幫手俾個 like 同埋留個言俾我，訂閱我嘅頻道之餘呢，仲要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有好多影片以外嘅內容呢，我都會擺上 IG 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